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師 Chester。咁今個星期嘅大眾占卜問題呢，係你另一半到底隱藏咗啲咩呢？好啦，咁而家我會幫大家洗牌啦。咁洗完牌之後呢，諗住個問題，俾3秒鐘大家揀一張你覺得最有感覺嘅牌出嚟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洗一洗牌啦。好啦，準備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就會順次就咁抽出3張牌出嚟。咁首先啦，好 A 先啦，跟住就 B 啦，同埋就 C 啦。好，咁就順次序啦，A、B 同 C。咁而家俾3秒鐘大家，3、2、1，好啦，選擇 A 嘅朋友啦，選擇 A 嘅朋友，佢隱藏住啲咩咧？咁其實佢內心都比較平靜嘅，咁佢有些少一啲內在，可能自己心入邊有一啲問題出現啦。咁呢啲問題唔係一啲大問題，只係一啲小問題，佢隱藏住係唔俾你知啫，因為佢暫時都唔想去處理住或者去諗住，所以就擺埋一邊啫，唔係啲大問題嚟嘅。咁選擇 B 嘅朋友啦，都好 B 嘅，呢個對象十分之好添嘛。佢冇話隱藏咗啲咩，佢有咩都同你講嘅，因為佢覺得你都比較可靠，比較信得過，所以咧佢都會講翻出嚟俾你知嘅，冇話特別去收收埋埋啊，或者點樣去隱藏你嘅刻意係啦。所以 B 嘅朋友，你嘅另一半 OK 嘅，幾正面幾正向嘅。好，選擇 C 嘅朋友啦，選擇 C 嘅朋友，咁呢度嚟講咧，你嘅另一半收埋嘅，可能都特別比較多少少嘅嘢，但係咧佢諗嘅只係諗專注喺一個方面嘅啫，其他方面有隱藏嘅，但係轉個頭可能唔記得咗，咁就冇講翻出嚟啫。咁但係呢度嚟講咧，佢記得嘅，佢都會同你講翻聲咁樣嘅，所以都唔會話特別收收埋埋隱藏咗啲咩嘅問題出嚟嘅，所以都 OK 嘅。咁呢度就係今個星期嘅大眾占卜啦，係啦。咁中意呢段片嘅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你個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